有咩可以將糖糕趕走啊？屋企有糖糕你要記住啦，記住呢個千年降糖方，佢成本唔使2蚊雞，人人食得起嘅。無論你是否有糖糕啦，呢條視頻都要認真睇晒，認真聽完啦。我哋老祖宗講啊，糖糕即係燒殼，通咗呢啲講法咧就係增液少咗，糖冇辦法被溶解利用啊，就會堆積喺你紅色嘅水管入邊啦。所以糖越高嘅話，增液就會越少啊，增液越少嘅話，又會令糖更加之高嘅。佢哋出現咗惡性嘅循環。咁好多人咧有咗糖糕啊，就要食一堆嘅小片仔啊、小圓仔啊，又嘥錢又受罪嘅。我知道啊，你哋特別痛苦啦。今日我就教呢個發10個嘢都學唔到嘅土方，佢簡單方便又實用嘅方法好簡單，準備玉竹10克、麥冬10克、黨參10克一齊煲水飲。肉咗咧佢養陰潤燥，麥冬就可以生增止渴，黨參係負責補氣健脾嘅。佢哋3個一齊搭配啊，好處真係非常之多嘅。咁重點咧係呢啲材料啊，你千祈冇話到流嘢或者質素差嘅，唔係嘅話你飲幾多都嘥氣㗎。咁如果你唔識得揀或者懶得去搭配嘅話，搭配好嘅真材實料就放喺視頻左下角鏈接度，趁依家活動價抵買，快啲帶翻去飲起身啦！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